每逢見到鹹蛋超人咧，都好感觸。印象未讀幼稚園，我已經有睇佢。布魯可積木人模型嚟嘅，話積木，但係我可以話俾你聽咧，我砌個 Zero 之後咧，我覺得呢一個品牌好好個質素，可以話係吊打呢個笨大模型。2025年7月3號啊，又係在下斷空，又做冇人睇嘅窮撚模型。布魯可積木人啊，諾亞啊，香港啊叫諾亞，大陸啊叫萊克賽斯。對佢咧，我非常陌生，我只係知道咧，佢奧特曼鹹蛋超人裏面應該係有4個叫做神一般嘅存在嘅超人，佢係其中一個。我淨係知道另外嗰個超人王啦。跟住有嗰2個咧，知道個樣，但係唔記得叫咩名嘅。但係咁唔重要啦，因為今次嘅主角係諾亞，整體咧好靚嘅，我覺得銀色係全部上色嘅，黑色就係佢原色。咁銀色呢啲邊邊咧都係佢上色俾你嘅。呢一隻銀色都算幾靚啦。嗱，佢唔算話去到好閃好光澤嗰種，沉實啲嘅。就望落去砌完之後咧，成個超人咧都係好有着皮套嘅感覺。呢一嘢咧就真係開正嗰啲中意超人特攝片嗰個外形嘅人啦。我自己咧就整咗骨咧，我覺得佢嗰對腳好似係短咗嘅。咁但係又上翻啲皮落去咧，我成隻又 OK 喎，又唔覺得佢太過腳短。咁頭咧，我自己個人就嫌佢有少少大，但係呢個大就真係唔算話好似呢一個系列第1、2、3款咁誇張嗰種大啊，都係合理範圍內嘅。我接受。本身布魯可嘅優勢咧，可以着燈啦，但係佢只不過係着燈同埋熄燈嘅啫，但係已經好夠噶啦。另外咧，想講一講啊，呢張卡咧就係佢附屬嘅。不過咧呢張卡就攣咗，即係豈有此理，我個人值噶嘛，你俾張攣嘅卡我做乜鬼嘢咧？咁佢而家眼見咁多套件咧冇噶啦，成隻嘅表現我覺得係相當好嘅，但係咧超人就無端端加隻翼落去咧，就有啲唔係好合理。我始終覺得咧，即係你做大戲咧，我嚟表演係得啫。如果打交咧，你多呢啲叮叮噹噹嘅嘢咧，只會令到你好多阻礙。睇睇佢個活動啦，頭部上下嘅角度，後腦呢個位咧，見唔見到好似穿晒崩咁？但係咧佢係可以活動嘅。咁岳高頭嘅時候，佢就會順勢向上啦。但係佢又冇連動嘅，要自己人手操控佢落嚟。咁跟住對翼咧都有少量嘅小幅活動。咁跟住對手咧，呢個護甲就獨立喐動啦。平舉咧可以舉到咁高，咁就有少少拉出嘅蝴蝶關節啦。平轉冇問題啦。屈手角度就係咁多嘅啫，應該就夠做噶啦。跟住拳頭就波頭啦，有少少角度可以俾你喐啦。跟住胸口彎腰上身就咁多啦，跟住挺胸就咁多啦。咁佢呢一個位咧軟膠嚟嘅，咁就叫做
阻礙少啲啦。跟住腰腹位咧可以再彎多啲啦，向前啦，咁同埋轉左右啦。咁但係轉左右又因為佢個腰嗰個造型咧，佢唔會好大幅度嘅轉左右嘅。到股關節咧可以有拉落，咁拉落就可以加大佢向前踢嘅幅度啦。跟住平轉啦，咁就唔算太多，因為受限於佢本身嘅設計外夾啦。跟住屈腳，有咁多，然後就可以咁樣喐，向前向後，平轉就咁啦。鞋尖都可以多一個關節，咁就冇啦。咁成隻嘢咧，一個字講晒，掂。佢就 size 大咗啲啦。咁比起其他嘅超人咧，就好似就難擺埋一齊啦。咁但係佢事實上個造型係幾好嘅。我自己都有諗過再買埋個 Blazer， 因為佢都俾我個感覺做得幾靚嘅。雖然咧超人就比較少人講啲啦，咁但係我都仍然係會捧場嘅，不過唔係全部咯。咁佢嘅2 fit 件咧就係呢啲啦，一個大 V 字，咁呢個手咧撐得嘅，咁就可以俾佢做翻出超必嘅動作。咁跟住就有呢啲開掌手啦，呢啲手刀手啦，或者叫飛行嘅手啦，放鬆手啦。咁就另外有個火球，就可以攞嚟插住個拳頭嘅，咁就攞嚟影相啊，咁一流啦。跟住咧仲有超人死光，咁呢個就單手出啦，呢一個就十字死光啦。同埋佢上晒色咧，呢下嘢咧，即係大陸嘅模型就有呢樣好處啦。唔使自己上色，要求未去到好高嘅朋友仔咧，叫做可以砌完就已經搞掂啦。咁我之前咧都有一個私模嘅，咁大家咧如果未睇咧，咁不妨可以再睇睇啦。嗰啲片咧都我建議大家用 1.25 嘅速度去睇啦，因為當其時講嘢就冇咁快啦，就會驚住悶親各位。呢個都有電嘅，不過咧微弱少少啦。可能擺得耐電都走埋啦。咁但係兩隻嘅比較咧，佢哋個高度差唔多啦，擺出嚟都幾有吸引力嘅。計埋運費2嚿港幣，唔知210到啦，好似。如果我冇記錯嘅話嚇，因為呢一隻咧其實我買咗一段時間嘅，有啲超獸機神啊、超重世紀啊嗰啲要砌咧。咁呢一隻一路去到而家呢一刻先至做完嘅。咁近排都叫做多啲時間啦，放下假咁樣嘅，所以咧都會多啲。咁但係呢一個視頻之後咧，又冇咁快噶啦，都唔會話咁急趕咁去出新片嘅。今次斷空嘅個人記錄到呢度。